每天一成。琴日啱啱醫生被選定為獵人，請逃生。哎唔係，終極無語。唉，好啦，歐力士開局俾人打，開局俾人打2次，接受開局被打到17係5點啊！4點嚟，我先過咗個鐘嘅咋，只負責哇好實啊！哇係你就力啦，係要好啦，今日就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我起死咁多位要起死回生啊！哈哈，你哋掛唔掛住我？反正我一啲都唔掛，你唔好吹。夠人啦！我們還是沒關係。求放過，拜拜！你哋最愛嘅子謙，再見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咁多個黑拳，佢笑咩啊？佢笑。他下個不是我看，他什麼也不是，我東西黑圈，我看一下。開組隊啊！我睇下係睇到啦。再幫你報俾我就得㗎啦，我畫緊金礦啊！哇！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你哋你哋想害我就直接講啦。冇啊，其實我係故意㗎，你信唔信？我好信，我相信你絕對係故意嘅。係啊，我就係故意㗎，你點知啊？我好叻㗎，點漏鬼啫？我邊個好靚仔啫？但係你唔死纏爛打嘅，我要影佢嘅靚相。講到啊！哇，隊友你終於原來我哋嘅隊友係識玩嘅，我哋。係啊，咁我哋好叻啊！我哋。佢原來佢都識基本講究喎。哇！隊友唔緊要㗎，我會救你㗎，我會幫shotgun一根㗎。死！哈哈哈哈！我哋嘅援兵，我哋而家全員受重傷。點解好似有一種唔好嘅感覺？哇！你喺度玩緊咩？我都講咗我好叻㗎，你哋係要引個鬼過嚟，只不過係想我死啫。我知你好憎我，但係都唔識咁對我搞咁可愛。好衰啊！你哋。
你冇係我，然後我幫你攞出。哇！我之前醫生咧神配合，你哋而家嘅默契去晒邊咧？之前呢隊，我要支援住呢隊，之前呢隊我嚟支援啊！哇，黑拳你呢個神級預判，雖然我可以話好好，但你冇我當年咁好，你冇我當禮拜啦！哇！哇！阿玲好串啊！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衝過去揾？呢度交俾你啦！哇！我拎到喐唔到啊！救命！我話唔得，你知，你一定你唔信我嘅話，你一陣間睇下我將呢條片發咗上去，你就知㗎啦。我係甩到咧，係一碌一拍。你仲影相？我拍緊片嘅，我一碌一級啦，我而家段片。啊！你影片到咩啊？哇！你梗係救黑拳啦，快啲救佢哋啦！算啦，冇嘢啦，自身難保啊！我已經死咗啦，救命！好，都怪你錯命因大隻鬼過嚟揾我。你怪我做咩？你好衰啊！明明係你哋三個倒地啊！妒忌你，我宗師黑拳，我使乜妒忌你啫？咩啊？我都冇講你妒忌我，你好衰啊！唔係喎，我紅標黑拳喎。係啊，你好衰啊！宗師獵人。我係變態怪叔叔啊！係啊，你好衰啊！哇！我啊，你好衰啊！呢把聲真係好衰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人呢？我死咗啦！我嚟救你啦！你嚟救我啦！終於，然後俾隻狗咬死咗。啊！救命啊！救唔到你啊！我而家把槍咧喐嚟喐去，控制唔好啊！根本，我上咗去。我而家要揾地窖啦，唔理你哋啦。點解佢自己捉我嘅？好衰啊！佢淨係愛你咯。就我救咗人，佢又捉我啊！好衰啊！因為佢愛你嘅 love you 弊啦。走。我要飛啦！你唔救我做咩？我要飛啦！你好衰啊！我唔拎買貴啦，你放過我啊，艾琳。我係個守法好公民嚟嘅，我只不過殺咗條狗啫。哇！你好菜啊！艾琳，其實你後邊有個機㗎，你知唔知㗎？你後邊有個爆米花機㗎，你知唔知㗎？喂，唔知。拜拜。